Hello，我係 Wendy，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 Astro Go 手機應用程式喺 iPhone 或者 iPad 嘅一啲免費資訊喎，一齊嚟睇下。咁好啦，開咗個 app 之後咧，例如去到呢個版面啦，我就求其喺個灰色嘅地方點一下，入到去 Scenery Chart，你會發現咧，次限啊、推運、太陽回歸、月亮回歸同埋合盤咧，呢五個選項咧係未解鎖嘅，因為免費版本咧只提供出生圖同埋 transit 流年圖，可以俾你免費玩嘅啫。咁其他嘅五個選項咧都要付費嘅。咁收費又係點樣嘅咧？咁我哋喺以下嘅 setting 撳入去睇下。嗱，去到最尾嗰項 Unlock Go Level Features，撳一下，咁你就會睇到啦，我哋嘅收費如何噶啦。咁但係喺你決定買唔買呢個 app 之前咧，其實我哋有7日試玩嘅喎，7日嘅 free trial。咁但係7日試玩完之後咧，佢係唔會收你錢嘅，放心。好，咁喺7日試玩完之後咧，你仲想繼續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有唔同嘅選項嘅，譬如拉落去，你會見到有月費計劃啦，有年費計劃啦，同埋咧一次性買斷佢成個 app 嘅，咁就唔使再逐個月或者逐年俾錢噶啦。咁收費咧就視乎你嘅 iPhone 或者 iPad 咧嘅手機裏邊嘅地區設定。咁例如我而家呢個手機設定咧喺英國啦，咁所以就會有英鎊嘅收費啦。咁如果你嘅手機咧係設置喺香港嘅話咧，就會有港幣嘅收費。視乎你嘅手機地區設定喺邊度，咁就會收翻當地嘅貨幣嘅。咁官方網站咧都有一啲價格嘅參考嘅噃。入到去我哋嘅官方網站咧，拉到最下邊 requirements 嗰度咧，就可以參考下大概嘅收費係幾多噶啦。好啦，咁喺大家決定買唔買呢個 app 之前咧，記得我哋有7日嘅免費試玩嘅項目噶，咁大家不妨去體驗一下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